咁咪憤怒咯，咁咪有雨傘運動咯。如果好似嗰個兄台話求鳩期啦、算數啦、唔好咁勞氣啦，你親歷其境啊！如果我唔講出嚟，我就係良心狗肺。我受到英國人統治之下俾我嘅環境，我脫咗貧。而家啲僆仔脫唔脫到貧啊？佢仲叫人唔好勞氣喎，都唔知邊個勞氣而家。我將個事實向社會反映，係希望個社會和諧。你搞清楚喎，我唔係唔認同你喎。而家你頭先你屌鳩我啫喎，你屌鳩我唔需要睇下你喎，因為你係單方面屌鳩我喎。你頭先所講嘅喺某程度係啱，但大部分唔啱。因為好簡單，你好彩，呢個你唔係好彩，你好彩係香港好多人咧，好似我咁咧，佢啲仔女都可以去外國深造嘅，包括我啲細路。而家得唔得啊？我都係揸錘仔嘅啫喎，我冇自鳴得意喎，我冇好為呢位先生咁樣喎，我係好卑微嘅啫喎。但係社會俾咗呢個機會我唔可以忘本啊！而家呢個社會俾唔俾到呢種機會啲小朋友咧？你話咧？咁咪要出聲咯！唔出聲當你傻啫！嗱，所以咧，有時啲嘢咧就要講嘅，唔講咧就等於默認，默認即係抵死啦，係咪啊？啊？有句説話。寧鳴而死啊嘛，不默而生啊嘛，我咁解咯。